好啦，而家變身輕先，係輕真係佢連插邊個都唔得嘅慘。金毛獅王，你都唔係我對手啊！佢對手係踩鞋車嘛？大家好啊！今日我哋變身做 Unirobocon 啦，就係咧以前咧我細個咧就係玩開呢個金毛獅王啦，就係同獅子結合嘅。再大少少咧就開始咧就係玩呢一個航空母艦啦、飛機啦，就變身做呢個機械人啦。咁然之後以前咧就要拆扭嘅。嗱，以前金毛獅王咧同獅子結合啦，然之後而家咧就同呢個鯊魚啊、同呢個卡布陀啊、同聖誕樹結合，咁一插入去咧即刻就會變到嘅咯喎。咁我哋咧不如咧即刻咧就變俾大家睇好唔好啊？我哋就揀最高人氣嘅呢個，你點知佢最高人氣嘅？因為根據呢個 ECC 嘅調查，唔係啊，日本嗰個真係咧有個網民咧做咗個調查咧，話咧呢一個由卡布陀同埋個火車結合成一個人中之龍咧係最受歡迎㗎。呢個就係個卡布陀啦，呢個係火車啦。只要咧你將呢一個握位插落去呢個握位，即係要調轉喎，橙色就對黑色，黑色就橙色，咁佢即刻就會變喎。你試下變俾大家睇啦。係變身，變身，睇先。你扮火車叫啊？嗱，係咪啊？即刻變咗啦！龍尾啦，然之後咧個龍手，龍翼，龍手個龍腳咧喺度。你咁掹嘅，係啊，條恐龍即刻出嚟啦，係咪好簡單啊？卡布陀嘅翼咧係黐住噶嘛，然之後你一插落去咧，插落呢個位，係啦，即刻打開。Hello SY。好，之後咧，我哋咧就係變呢個龍蝦蘋果，好大個蘋果啊！哇！佢個龍蝦影得靚喎，你睇下，佢係有少少銀閃粉喺度嘅喎。咁然之後你結合啦，好啊，你即刻打開咗啦，咁樣嘅，可以得嘅。可能未發育啊。跟住少一隻手啊，我呢度啊，哦，撥翻隻龍蝦手出嚟，龍蝦手，咁我即係兩餸飯咯。兩餸飯係啦，兩餸飯。好，之後咧，我哋咧就變聖誕樹嘅聖誕樹啊，侏羅紀世界，綠色的士像是帶咗神秘。樹啊，聖誕樹。I have a 聖誕樹 ，I have a test。哦，你變啦，用呢個聖誕樹，睇下變唔變到？人哋喺個樹底度變喎，係啊，唔係樹頭。嗱，橙色就對綠色，綠色就對橙色。你等我嚟。好嚟啊！哦，哇！咁尖嘅隻腳，呢度要轉出嚟㗎。隻手喺邊度啊？手喺依度啊，原來隱藏嘅小手。係啊，隱藏版啊嘅小手啊。然之後呢兩隻龍咧就可以互相，哇！直情係侏羅紀世界嚟㗎而家。呢個口大過佢啊，可以食咗佢啊。呢個好細個漢堡包，好似我哋平時食糖嗰啲漢堡包嚟喎。漢堡超人，漢堡包同橙泥車結合啦，即刻彈㗎喎。係啊。然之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漢堡包個手腳就咁樣咯，彈出嚟咯。哦。然之後隻手咧就係整落嚟，哦佢呢度撐起個半邊天喎，真係嚇。係啊，要倒轉個地球先得喎。然之後隻手就可以咁樣向上撩啦。呵，呢個嘢飲機咧，我以前砌嘅。有姜台入面咯。嗰個係山下智久。唔係姜濤啊。呢個咧就係我哋結合嘅嘢飲機。哇，細細個㗎喎。好，冇呢個咁大個。嘢飲機同咩結合啊？頭先我話嗰個人似鯨魚，呢個似鯊魚。鯊魚啊！呢個唔係似，呢個係真係鯊魚。呢個係鯊魚嚟㗎。呢個位同呢個，喂，個鯊魚俾人分解咗。哇！呢個鯊魚同呢個橙泥車個 size 爭咁遠啊！你睇下大家。係啊。咦？呢個得意喎，睇下。嗱，前面睇咧就係一個機械人啦。但係咧，你如果睇個 pat pat 咧，其實咧係一個調轉咗嘅飲機。係啊。最後尾咧就係呢一個嘅擦紙膠。擦紙膠啊，期待已久，睇下有冇用。似唔似呢個擦紙膠？似喎。呢個係我嘅擦紙膠，呢個係你嘅擦紙膠。係啊，邊個係我啊？呢個你嘅，呢個係我㗎。結合啦，擦紙膠。喂，遞咗個頭出嚟。喺變隻炮係嘛？慢點啫。本身係穿梭機，然之後咧呢度整上嚟，
整上嚟，然之後就變隻炮。哦，呢度仲要拉啊，拉人。拉隻腳落嚟。我哋咧而家咧就變晒6格啦， 6個啦，然之後咧佢仲可以咧亂入嘅喎。 6個一齊亂入。我哋將呢個穿梭機呢個擦紙膠變翻先，聖誕樹擺翻聖誕樹。聖誕節啲人好憎收到文具啊，補充練習噶嘛。聖誕節最佳嘅禮物，梗係送補充練習俾啲細路啦。文具精選套係裝。咁呢個咪啱啦嚟，睇下。好啦結合啦聖誕樹下嘅禮物得唔得？嗱，會得喎。係咪啊？係幾靚？係冇口啊！點解佢？即係呢個聖誕樹嘅炮咯，係啦。影音機同蘋果結合啦。嚟，倒轉。喂，哇！但係佢個頭喺呢度咧，佢後面即係好似嗰啲學生孭住個好重嘅書包咁咯。但係佢冇咗手咯，變咗。可能孭住呢個書包啦。好啦，最後咧，我哋咧就係火車試下同的士一齊結合啊！好啊。結合咗成為呢個火士啊！嚇，好名好名。當！哇！睇下即刻個恐龍頭走出嚟啦！係啊。哇！依個勁喎，依個勁過我嗰個龍喎，飛龍在天喎，依個係雙龍出海喎！哇！哇幾勁！我呢個雙龍出海。我哋今集咧就到呢度啦，變到好攰啦係咪啊？攰唔攰啊你？唔睇下啲魚啊、鯊啊、甲蟲啊、鯊魚攰唔攰咯？好啦，咁不如咧最後咧你同蘋果結合啦，橫掂大家都係紅色，然之後我就同漢堡包結合，我就係漢堡包俠，你就係蘋果怪，我哋作戰啦！下集再見，多謝大家收睇，拜拜。點解你唔喐嘅？唔敢喐啊而家。但係我喐到喎。你咁細個漢堡包。拜。